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碎碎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正所謂成日買淘寶一定唔會咁易攞，咁所以我都買咗好多淘寶啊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碎碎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勁開心啊！頭先咧一去完街翻嚟咧，即刻收到我喺淘寶買嘅呢一袋嘢啊！勁大袋啊，618大爆買，即刻同大家開箱。咁第一樣嘢咧就要介紹呢一個箱啦。咁佢嚟嘅時間咧就分開3 part 嘅，上邊一橛啦，下邊呢一個咧就一橛，咁碌有一橛嘅，好簡單，只要將呢4個碌咧拍入去個下邊啲窿度就 OK 噶啦。咁我係點用咧？好，即刻跟我過嚟啦！大家見唔見到我台底下呢一紮嘢啊？咁其實呢一個位呢，我一直都想搞佢嘅。咁我已經之前呢買咗2個藤籃啦，但係發覺呢唔係好夠用啦。咁呢度都係好多垃圾嘢，所以我就淘咗頭先嗰個返嚟啦。好，即刻睇下我點樣大改造啦。咁佢咧都幾方便噶，下邊咧就係咁樣啦，可以擺比較高身啲啊嘅嘢啦，跟住冚翻個蓋，跟住將呢個搭上去咧就可以擺啲濕碎啲嘅嘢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即刻開工執嘢。呢架有個車仔呢，有唔同嘅 size 㗎，亦都有好多隻顏色啊，白啊、綠啊、紅啊、橙啊，有啲有公仔嘅都有㗎，可以因應返你哋自己唔同嘅需要買咯。執完 perfect， 好靚啊，又整齊，有顏值又實用啊！哇！之後要介紹呢個螺旋形嘅掛衣架，你知而家啲天氣㗎啦，一時落雨，一時有太陽喎，根本掛唔到啲衫出去嘅。咁我本身呢有個瑜伽墊呢，就用普通嘅衣架真係冇辦法可以晾得乾咯，所以就淘咗呢一個啦。咁有咗呢個衣架之後呢，就方便好多啦。我個瑜伽墊可以快啲乾啊，好嘢耶！好，之後輪到呢個轉掛鈎啦，咁佢咧主要係靠呢個掣咧，拍去右邊咧就會鎖死咗嘅，真空吸嘅，佢可以90度掛啦，亦都可以而家咁樣垂直嘅。咁好多人會將呢個掛鈎咧愛嚟掛鑊鏟啊、掛牙刷啊嗰啲杯嗰啲嘅，咁我咧就因為太多呢啲 Hello Kitty 嘅掛飾啦，咁我咧成日都想揾個地方掛住，我又可以成日望到咯。咁我就買咗呢個掛住佢啦，之後就到呢一個啦，大家估下係乜嘢？係咪以為係綁頭髮嘅咧？錯，佢其實係一個箍嘢食嘅帶嚟嘅。咁嘅用法呢，就係撳住呢個位啦，跟住就拉上拉落。咁咧我感覺到佢箍到都好實噶。咁我反而覺得呢，我唔係好中意之前嗰啲咧，一個個夾嗰個咧，夾下咧會鬆噶。咁呢個咧，我感覺上好似幾結實咯，因為呢個位咧，佢可以撳住佢啦，拉啦，跟住你想緊啲咧，你係可以緊到好緊都得噶。我感覺到佢都幾緊嘅。咁我可能覺得呢一個會好用過嗰個夾咯。之後就輪到呢一個套裝啦，唔好以為女仔好少用到錘仔啊、鉗嗰啲，其實間唔時咧，我自己咧整啲家私家具咧，我自己都有用到噶。咁俾我發現到呢一套粉紅色嘅工具箱，正啊，好細盒噶咋，細盒又易收藏，正啊！之後就輪到呢一個架啦，買翻嚟好易砌㗎咋，大家估下我擺喺邊？就係擺喺我床尾呢一個位啦。佢有條坑呢，我成日覺得好似好嘥咁所以呢就塗咗呢個架擺落去啦。哇，
真係正喎，連床尾呢個位都唔會嘥啊，可以擺我啲垃圾嘢、臨審嘢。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？下次見，拜拜。